因為一般人以為個般若咪即係覺悟咯，覺悟就即係妙用咯，係嘛？嗱，要搞清楚頭先咧，有師兄話諸佛個妙用喺般若度，嗱，般若係冇用嘅，嚴格嚟講，般若係知啫，般若係唔會用嘅，因為一用就唔係般若噶，係咪啊？咁佢用喺邊度咧？原來用喺個悲度，喺個願度。手就表示一個救拔眾生嘅力量，而呢個手嘅力量喺邊度嚟咧？喺個悲心度嚟。咁個悲心係咪喺般若度出嘅咧？請問嗱，你細心諗一諗啊！悲心係喺眾生嘅現象出啦，定係自己嘅般若出嘅咧？大家諗下呢個問題。嗱，呢個好值得思考喎。嗱，我般若知假啦，我睇到佢落地獄，真定假㗎？咁啊，睇到佢上天堂啦，真定假㗎？睇到佢證阿羅漢、證辟支佛、證菩薩，跟住成佛啦，假。咁我有冇悲心㗎？我知假㗎嘛。咁我顯唔顯到悲心咧？咁但係個悲心喺邊度嚟嘅？嗱，由眾生顯發嚟嘅喎。咁我跟住問喎，咁你唔染，你又點顯發到你咧？嗱，留意下，所以呢個叫做不共般若咧，或者叫做咧中道第一義諦，唔係二乘人能夠理解嘅，就係呢個秘密喺呢度。原來菩薩係染嘅，你唔染落去，你係唔會有悲心噶嘛？啱唔啱啊？自己個仔女冇飯食，因果嚟啫，假嘅。咁你會唔會唔俾飯佢食啊？唔會喎，哎呀，我仔嚟嘅喎，十方如來如母憶子，子若屠世須憶何為？如母憶子染唔染啊？你睇下呢種心態係染嘅喎，係嘛？但係點解佢又染咧？佢因為假嘅，但係假嘅佢因為眾生執假當真啊！佢悲憫呢樣嘢，執假當真已經係忘失咗虛空自性，仲要顛倒執着貪嗔痴迷，作咗種種嘅顛倒惡業，所以輪轉生死永無休息。係咪悲憫呢樣嘢？咁佢會唔會戒諦咧？嗱，唔戒諦係冇力嘅嚇，所有嘅力喺戒諦嗰度嚟嘅。但係二乘人咧係離戒諦，所以係斷晒一切嘅。咁啊，大乘人因為知係假，所以唔斷，假噶嘛，唔斷，唔斷不單止，仲遊戲，仲要黐埋落去，繼續玩，仲要玩大佢，有咁大得咁大，大到點啊？大到無盡。嗱，留意下，呢個就係二乘人冇辦法理解大乘菩薩嘅不思議解脫嘅境地，亦係色空圓融喎。呢個菩薩嘅戒諦眾生嘅悲憫真，菩薩以何為病？慈悲為病，啱唔啱啊？慈悲就係個病，咁佢就係利用呢個病，所以先度到眾生喎。但係佢點病都好啦，佢有般若就唔病噶咯喎。我誓要度晒一切眾生，如是滅度無量無邊無數眾生。實無眾生得滅度者係咪般若？般若係咪冇用㗎？冇力㗎嘛，乜都冇㗎嘛。但係度眾生係咪有力啊？應以何身得度，現何身而為說法？虛空界盡，眾生界盡，眾生業盡，眾生煩惱盡。我此大願無有窮盡，念念相續無有間斷。身語意業無有疲厭，係咪世世都染啊？你睇落去。但係佢入不思議解脫境界喎，點解？因為有般若啊嘛，所以佢係好勤力、精進、無懈怠地，永遠喺宇宙虛空有眾生嘅地方，佢就示現去救度眾生咯喎。呢係咪大菩薩嚟㗎？但係同時期佢知原來我做緊呢個係角色嚟㗎啫，做戲㗎啫喎，做戲佢計唔計較嗰個戲嘅得失啊？唔計較。但係佢要攞個結果喎，佢攞個效果係咩？佢要度盡晒所有嘅眾生永離生老病死苦為止，圓滿成就無上正等正覺為止。呢個係佢 set 咗個目的嚟嘅喎。你可以話佢好執着，執唔執着啊？佛陀係都唔翻嚟做皇帝，你可唔可以話佢好執着啊？可以嘅喎，因為佢唔會退心嘅嘛。呢個人行普賢願，念念相續無有間斷，身語意業無有疲厭，執唔執着啊？
你可以話佢執着喎，但係點解你又話佢唔執着？因為佢做戲嘅啫嘛，佢知呢個係角色嚟嘅。嗱，呢個係好叫不思議啊！兩樣嘢原來可以並存嘅，呢個就係手同眼，一個代表智慧，一個代表慈悲，兩者同體啊，一體二用啊，方成體用兩顯呢句説話啦。